大家好，咁啊喺呢一個日子啦，9月23號咧就係劉善儀同埋鄭子誠佢結婚22週年，喺呢度咧，恭祝佢哋咧就係即係繼續好開心咁樣兩個相處啦，更多嘅22年啦。因為咧其實咧我都係識咗佢哋有咁耐啦，起碼都有咁耐，因為我哋都係同事啦，共事喺同一個機構啦。咁啊雖然唔係話成日可以一齊傾偈，因為實際一齊合作咧就唔係話太多嘅，但係咧我哋都即係有間接合作啦，同埋好多時都會有機會即係大家出嚟飲下茶嚇，傾下偈啊咁樣。咁我認識嘅呢一對即係 couples 咧，我覺得佢哋真係好親啊！鄭子誠咧唔使講，大家咧成日見到佢喺電視演奸嘅角色啦，演到出晒位啦。但係真實嘅佢咧就係音樂情人喎1至5咧都喺電台裏面播靚歌啦。個人咧亦都係好踏實，同埋佢好先生嚟嘅，同電視裏面嗰個係簡直係兩個極端嘅角色。咁但係就係正正係因為咁咧，佢演得咁入神啦，所以佢就真係哇好紅咁而劉善儀咧，我就覺得佢本身都又係比較靜少少啦我都覺得佢譬如佢播歌佢揀啲好靚嘅歌咁同埋咧佢又好中意狗仔啦，咁所以咧佢哋兩個都養咗有幾隻狗仔咁亦都即係一個好大嘅家庭成員啦，幾隻狗仔咁呢個咧就係喺2024年當我推出紀念陳百強嘅盼望的緣分啦，咁我邀請咗Tim 啦、鄭子誠咧就係做主持啦，咁我哋有個講座佢哋兩位都有嚟到現場咁多謝晒先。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哋其實喺舊年同阿新哥張文新先生慶祝生日嘅時候咧，我哋有再相聚啦，即係喺好多唔同嘅聚會度咧，我哋都會見到面啦咁而咧佢哋即係我知道子誠都好忙碌咁所以咧都佢哋能夠抽到時間一齊去出席活動或者係一啲宴會咧都唔多嘅，咁所以我哋都盡量爭取時間可以合照影下相。咁子誠咧其實最近咧都有啲新動向，因為我最近見到佢唱歌哇佢同埋黃敏德佢哋咧話直情係4個又跳埋舞又唱晒歌，其實就係一個廣告歌嚟嘅。咁但係咧我就話阿添點解你話犀利喎？你連啲社交平台都做埋啲好即係好貼身嘅一啲新嘅社交平台都全部又有晒賬戶喺度講嘢傾偈咁樣。佢話係啊，因為咧其實都係一個潮流一個時勢啦，所以咧做呢個廣告嘅時候，你都有做埋呢一個新嘅社交平台嘅。喺呢度咧再一次恭祝鄭子誠同埋劉善儀 Claudia 22年嘅Happy Anniversary。咁希望佢哋可以開開心心，啲狗仔亦都健健康康。咁提下咧Claudia 最近都出咗本書亦都係一本好有心寫咗好多個狗仔故事，狗仔同佢 family 嘅故事嘅書，亦都係一本慈善嘅書嚟㗎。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努力，我哋繼續向前。恭喜晒 Congratulations to Tim and Claudia. Happy anniversary!